明磊落特襲老統，許 Sir 話會移除旺角路障喎。係真係好突然嘅，大概係5點零鐘嗰個時間，咁啊大概咧就衝咗成幾百個警察出嚟啦，有 CID 啦，有防暴啦，同埋有一堆係藍衫嗰啲，咁啊喺最後邊嘅。今次並唔係進行清場嘅行動。佢哋就話而家咧聲稱唔係一個清場行動，咁咧但係已經將我哋重重包圍住啦。佢就叫我哋走咯，又係咁去推撞我哋咯。我冇衝去個防線啊，係佢無端端拱我哋走啊。老統琴日朝終於失手啦，行事光明磊落嘅香港警察，琴日200人突襲人丁單薄嘅老統佔領區，齊變身人搬屋，吊雞車都出埋。我哋只係50個手無寸鐵、毫無武裝嘅普通市民喺呢一度，而佢竟然要動用到咁高規格嘅警力嚟到去對付呢個情況。喂，警察鬼鬼祟祟偷番薯，仲死都唔認係為清場做準備。我係許振德，警方已多次強調，我係許振德有必要移除非法霸佔路段嘅障礙物 obstacles。移除 obstacles 係乜嘢意思？我係障礙物許振德，自己參透下啦。黃之鋒嘅反駁話清除路面障礙根本就係清場一部分，批評警方侮辱市民智慧啊！去到6點半，完成移除障礙物行動，如果街同軒尼詩道西行線重新通車。開翻路之後，朝早至黃昏，交通係大致暢順，多條巴士線都開翻。當然開心啦，老人家行路唔方便咁啊，腳又痛。繼金鐘道老統之後，光明磊落嘅香港警察就預告，警方移除障礙物嘅行動係仍然會繼續。Police operation to remove obstacles will continue。旺角被非法霸佔路面一帶係高風險嘅地區。We have stretched all along the occupied road in Mong Kok is a high-risk area。經常有激烈嘅衝突 ，there are frequent confrontations。所以警方係有需要移除旺角街道上嘅大型障礙物 obstacles。你哋冇做錯到。